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健康微言啊！今集嘅微言咧，就想同大家解答一位網友嘅問題嘅。佢就留言問我咧，佢就話佢位營養師咧要佢咧一餐咧食一碗飯啊，嗰碗飯咧就係5份嘅碳水。咁咧就食完之後，餐後血糖咧就去到十幾啦。佢就問咧，其實究竟個情況應該係點樣樣啦？佢係咪應該要同醫生講講，需要調整藥量嘅？咁呢一集咧，我就會解答佢呢個問題啦。首先仲未開始訂閱我 YouTube 頻道嘅朋友仔，快啲訂閱啦，同埋記得撳埋鐘仔。如果仲未加入我 Cammy 與你齊控糖 Facebook 群組嘅朋友，快啲加入啦！加入咗你可以發問你嘅問題啦，亦都可以睇下人哋嘅問題咧，從而學到嘢嘅。咁都係啦，如果你仲未掌握到控糖嘅飲食咧，歡迎到各大書店、糖尿天使或者 HKTV Mall 咧，都有我呢一本 Cammy 控糖筆記賣嘅。咁入邊咧係教大家咧係點樣樣食嘢啦，同埋我亦都分享咗好多咧出去食嘢嘅一啲心得嘅。好啦，今日翻嚟先講翻今日呢個題目先。首先咧我就想分享一下咧嗰位朋友仔嗰個問題，究竟完整嘅問題係點樣樣嘅？呢位朋友咧就話咧佢咧因為咧即係佢就好想我講解一下究竟餐後2個鐘嘅血糖數字係幾多？其實我上一條片咧都有講過㗎啦。上一條片就講咗餐後2個鐘嘅血糖數字幾多啦，同埋咧應該係由第一口計啊，定係最後嗰口計？你如果有關呢個問題，你可以睇翻上一集嘅。另外佢後邊嘅問題咧，就係我今日想講啦。佢話咧，營養師咧就要求咧佢咧每一餐咧係食一碗嘅白飯，即係5份嘅碳水。OK，每一次咧佢飯後篤手指咧，嗰個指數都去到11至13左右嘅。營養師嘅解釋咧就話要佢咧覆診嘅時候咧要同醫生商量一下係唔係需要加藥啦。佢就想問呢一個解釋咧啱唔啱咧？佢係咪應該需要咁樣做咧？點解我覺得呢個問題好有趣，我要值得開一集嚟講咧？其實因為呢度咧入邊包含咗有幾樣嘢，我覺得要講一講嘅。首先咧，我要戴一戴頭盔先啦嚇，因為咧我對呢位朋友仔留言咧，雖然你係我頭號粉絲，但係其實我唔知你係邊個嚟嘅，我亦都唔知道你咧嗰個血糖控制成點啦，即係你個背景係點樣樣咧，乜嘢年齡啊，工作我乜嘢都唔知嘅，所以咧我喺呢一度咧唔可以話咧呢位營養師佢叫你食一碗嘅白飯5份碳水係啱定唔啱嚇，我唔能夠喺呢一方面咧做一個評價嘅。不過我覺得咧，我哋要相信佢哋嘅專業。如果呢一位係一位註冊營養師咧，我覺得佢叫得你食一碗白飯5份碳水咧，其實理論上佢都唔會錯嘅。首先咧，我要講講呢樣嘢先。好多人聽到咧有糖尿病咧，一餐要食一碗白飯5份碳水係咪好多咧？其實咧要視乎翻你個背景係點樣樣啦。我舉個例啦。大家都知啦，我16歲開始咧就有糖尿病，呢個咧唔係秘密嚟噶啦，所以咧我嘅年齡咧亦都係冇辦法去揞住噶嚇。16歲我開始有糖尿病嘅時候咧，當時醫院嘅註冊營養師咧，其實咧係要我食2000卡路里嘅，因為16歲咧係正值係一個發育嘅年紀啦。佢哋覺得咧你係需要有好多方面嘅唔同嘅營養，係唔可以少嘅。所以佢就計我咧係食2000卡路里嘅。結果咧，我當時入醫院嘅時候咧，最初咧我係得106磅嘅啫。食2000卡路里咧，就足足咧就食咗我住咗差唔多2個月醫院啦。係出嚟嘅時候咧係變咗140幾磅。由106磅增加到140幾磅啦。我相信呢2000卡路里咧係絕對幫到我因為當時咧嗰個營養嘅知識啊，同埋血糖嗰個知識就冇而家咁多啦，即係咁多嘅研究啦嚇。嗰陣時就停留咗總之你10幾歲發育嘅，你就係要食咁多，佢唔理你用唔用得到。因為當時你住喺醫院咧，根本你都冇機會去做運動啦。所以咧食咁多咧，跟住食完又坐喺度唔係好喐咧，咁好容易係養豬咁樣養肥咗我啦。但係去到而家你呢位朋友咧，你話今時今日糖尿病一般嚟講咧，真係比較少要你食足一碗白飯5份碳水。呢度咧我又要講一講一碗白飯等於5份碳水。
咁咧，首先我唔知道呢位朋友咧，佢喺邊度見營養師啦。如果你係喺公立醫院，即係 HA 轄下嘅醫院度見咧，即係政府醫院咧，大多數咧佢哋都係以10克碳水為之一份嘅咁樣計算。因為以前我哋係跟英國嗰個方法去做嘛，因為英國咧就係每10克就係一份碳水咁樣。咁所以喺度食5份碳水咧，咪即係50克碳水咯。但係，如果你見嘅營養師唔係喺公營醫院嘅，可能你喺出邊嘅一啲私家營養師咧，而嗰位私家營養師咧，可能佢喺美國讀營養學嘅咧，咁美國咧係用15克為之一份嘅，咁15克為之一份碳水，咁即係話你食5份咧，就變咗唔係50克噶咯喎，即係一碗白飯5份碳水就唔係50克噶咯喎，係幾多？係15克。15克咧就變咗係75，就75克噶啦個碳水。咁75克同50克咧就相差咗25克，差唔多多半碗飯。咁首先呢度咧要搞清楚先。不過我相信咧呢位朋友係寫得一碗白飯5份碳水，多數都係講緊50克碳水。咁50克碳水對於一個糖尿病嚟講係咪多咧？你問我咧，普遍嚟講係多咗啲。但係如果呢位朋友佢係正值喺佢嘅青春期、發育期嘅，咁就唔同講法啦。咁同埋亦都要睇下佢嘅運動量、活動量大唔大啦。嗱，舉個例啦，如果佢係做一啲體力勞動工作較大嘅，譬如好似係地盤嘅工人啦、建築工人啊呢一啲咧，體力勞動較大咧，咁佢係需要食到咁大嘅。但係如果佢係做一個文職嘅，咁佢就唔需要食到咁多啦。咁呢個咧就係每個人都唔同嘅。咁另外仲有一個因素咧，會影響佢係咪需要食咁多嘅，就係佢嘅體重啦。咁如果你嘅體重本身咧係已經係偏瘦嘅，咁營養師可能想幫你增磅嘅咧，咁佢可能會寫翻多啲俾你食，咁都唔出奇嘅。咁但係如果你嘅體重係唔需要增磅，亦都即係啱啦，亦都唔需要減磅嘅話咧，理論上咧就唔食咁多嘅，即係除非你即係嗰個工作量嗰個體力勞動係比較大嘅啫。咁嗱呢一度咧，我唔夠膽講佢係啱定唔啱，正如我頭先講咗啦，因為我冇你嘅資料。咁佢有啲乜嘢原因要你食咁多咧？其實你可以問翻佢嘅。OK，好啦，咁我當佢係認為你個體力你個活動量多，所以你需要食到每一餐食5份碳水咁樣計啦。咁你每次篤完手指之後，個血糖去到11至13，你梗係會驚嘅。呢個正常嘅，調轉係我都會咁，我好明白嘅。咁但係呢度咧，你又冇講到啦。你係餐後、飯後幾耐先篤手指咧？1個鐘、2個鐘、3個鐘，係咪？嗱，如果你係1個鐘就篤手指咧，嗱，通常咧都係2個鐘嘅。但係點解我會強調有啲人會1個鐘咧？真係有啲人會1個鐘嘅噃。咁啊，如果你餐後1個鐘就篤手指咧，上到11、13咧，其實你又唔使咁驚嘅，因為可能呢個咧係你嘅最高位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你2個鐘啦，或者係更多，或者係2個半、3個鐘，你 check 出嚟係11至13咧，咁如果經常都係咁嘅咧，咁其實應該要點做咧？其實我覺得呢位營養師咧，叫你同醫生商量係咪要加藥咧？嗱，呢個方法咧喺營養師嘅角度咧係正確嘅。因為咧，其實你如果驗到個餐後血糖係高嘅，即係譬如好似呢個11至13係高噶啦，係超標噶啦。咁其實得2個做法嘅啫。第一個做法咧就係你減餐，即係減個碳水量。第二個做法咧就係加藥啦。咁因為呢位朋友講明佢要營養師要求佢同醫生咧商量一下，佢係咪需要加藥。咁所以咧我就估呢位朋友本身已經係用緊糖尿藥㗎啦。咁如果係咁嘅情況咧，其實嗱，你得2個方法，一係減碳水啦，一係就係加藥去令到佢咧係去返個正常嘅水平。咁而營養師即係話，你已經反映咗俾個營養師知道，佢叫你同醫生講加藥。咁即係營養師嘅角度咧，佢應該係覺得你唔應該去減飯嘅啦。咁啊，點解佢覺得你唔應該去減飯咧？可能因為頭先我講嗰2個因素，第一個因素就係佢覺得你個工作量
個體力勞動或者你個活動量係比較大嘅，或者你做好多運動嘅，咁呢個情況佢覺得你冇得再減嘅，因為你唔可能再減噶嘛，因為你個輸出啊，即係你做運動或者體力勞動嘅時候，你輸出嘅能量係咁多嘅時候，你係需要食翻咁多嘅能量入去嘅，OK？咁所以佢覺得可能呢兩個因素令到佢覺得你冇得減。第二個因素咧，就可能佢覺得你咧係真係太瘦，你真係要增磅。如果佢再係咁樣幫你減嘅話咧，你咪食少咗，你咪增唔到磅咯。即係佢個概念可能係咁。咁其實咧，我覺得咧，營養師又好，醫生又好，病人咧其實需要有一個好好嘅溝通嘅。咁佢叫你用呢個方法同醫生商量，其實你可以問翻佢係咪除咗呢個方法，仲有冇第二個方法，可唔可以減碳水？你都可以咁樣問翻佢。咁如果你咁樣問佢，佢話唔得啊，唔可以減咧，你可以問翻佢個原因，佢嘅觀點係喺邊一度，而唔係咧即係自己好似聽咗佢講一個叫你去做一樣嘢，俾一個指引你，但係你係唔明唔了解嘅，其實你係可以有權去問噶嘛，明唔明啊？咁啊，我覺得嗱呢個咧，因為我唔知頭唔知路嘅情況下咧，以我嘅知識層面去解釋咧，就係咁樣樣解釋啦，即係可能佢覺得你唔應該減餐嘅原因係可能你嘅工作、你嘅體力勞動同埋活動量有關啦。第二就係佢可能覺得你太瘦，你再減落去咧，你食得少咧，咁就唔 OK 啦。咁所以佢就建議你同醫生加藥。咁但係反而喺呢一度咧，我有一個諗法嘅就係。咁你幾時先覆診先？如果你仲有好耐時間覆診啊，譬如可能其實你啱啱覆完診，可能仲有兩三個月先要覆診喎。咁你冇理由睇住呢兩三個月係咁日日都餐後11、13咁樣樣噶嘛，係咪？咁喺呢個情況你可以點做咧？如果你真係仲有一段時間先覆診嘅，咁暫時嚟講，我覺得你可以咧，就係將嗰個碳水量咧，每一餐嘅碳水量咧係減少少。嗱，你減少少啫，我叫你，咁你咪去試下減下1湯匙先，睇下會唔會跌翻落去正常嘅水平。嗱，有兩個做法嘅，第一個做法就係你將個碳水即係嗰個飯量咧，去減咗1湯匙，咁然後再加翻多啲纖維同埋蛋白質落去食，咁睇下出嚟個餐後血糖 O 唔 OK？咁你減咗嗰1湯匙咧，嗱，如果個營養師係認為你真係需要食咁多碳水嘅。你而家減咗呢一個湯匙出嚟，咪會令到你可能你嘅體力不支啦，又或者你係增唔到磅啦。咁咧減咗呢一湯羹又好，兩湯羹飯又好，你可以之後補翻落去食嘅，即係唔係唔食咁多，然後將佢拆開嚟食，將你減咗出嚟嘅1湯匙飯，即係10克碳水啦，或者2湯匙飯20克碳水啦，撥咗落去之後嗰餐食。即係加個小食餐落去食，咁咧你就可以冇食少到，而係將個餐咧斬開咗嚟食，咁就令到佢咧平均分配咗咧，就唔會一飆到上咁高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建議你而家未見醫生嘅時候嘅一個方法。咁你話見醫生同醫生講啊，佢係咪真係會幫你加藥咧？咁其實咧，亦都好視乎咧嗰個醫生睇翻你嘅驗血報告，你嘅 HbA1c 係幾多？如果你 HbA1c 咧係達標嘅話咧，其實醫生又未必會幫你加藥嘅喎。咁所以咧，歸根究底，如果喺咁嘅情況下，佢覺得喂，你本身呢個藥量個 A1C 已經靚仔啦，如果我再幫你加藥，有機會令到你嘅 A1C 過低噶嘛。咁所以佢又未必會幫你加嘅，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你就可以試下我頭先嘅建議，就係將個餐拆開嚟食，就唔好一餐過食5份碳水咁多。撥一啲碳水落去個小食餐嗰度，咁其實整體嚟講，你係冇食少到嘅，只不過拆開咗嚟食，等佢咧唔會一餐過咧飆到咁高。咁呢個亦都係咧過往我經常同大家講，點解我會建議大家用一個小食多餐嘅形式去食咧，去控制血糖咧，原因就係咁解啦。我本人我自己咧都係用小食多餐嘅，無論而家咧坊間啲人點樣評論我都好啦，話我仲係用緊一個好舊嘅方法啦。咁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咧，有陣時
橋係唔怕舊嘅，最緊要係 work，最緊要咧係你揾到一個咧適合自己嘅方法，咁呢個咧先至係最重要嘅。OK，咁咧嗱，我希望咧呢一集咧解答咗呢位朋友嘅問題啦。咁我亦都唔知幫唔幫到你啦。咁我呢個分析係純粹係睇我你留低嘅字入邊有限度嘅資料咧，去幫你做一個分析嘅啫。咁好啦，咁啊講翻咧上一集咧，我就同大家講過咧，我嚟緊咧喺7月頭咧會有一個50+啦，咁我就可以分享一下我50+嘅講座入邊咧。嗱，其實咧都要同大家講講嘅。咁呢個講座咧，過往我哋做咗咁多年咧，佢都係叫50+Expo 嘅。咁但係原來今年咧改咗名，我哋最近先知道啊，因為大會咧都冇通知我哋。咁咧原來佢改咗名咧，叫做亞洲銀髮康護養生展。咁其實就真係等於以前嘅50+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嚟到咧揾唔到50+嗰個牌咧，唔緊要，你記得揾呢個 ASE 亞洲銀髮康護養生展，其實係同一個展嚟嘅。咁咧入邊咧，我哋嘅糖尿天使嘅攤位咧就係 A02號嗱，多數喺啲邊邊嗰度噶嚇。點解我哋多數會喺啲邊邊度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嗰個太多人排隊啊，即係嗰個篤手指咧，免費篤手指咧，好多人排隊咧，咁為免咧影響其他檔戶，因為以前成日俾人投訴啦，即係啲人排隊遮住咗人哋個檔口，咁所以佢就每一年咧都會安排咗喺個邊邊嗰度咧，俾我哋等啲人咧可以排隊咧，又有得坐啊，咁樣就唔使阻住人哋。咁嗱，服務時間係10點至6點嚇，咁咧就係7月3號至5號，即係下個星期嘅5、6日3日啦。咁3日咧我都會喺會場嘅。咁啊，今次嘅會場咧同 Expo 咧有啲唔同嘅。咁啊，今次咧就係3日入邊咧，我哋都會準備咗一啲咧關於糖尿眼同埋糖尿腎嘅一啲資訊咧，去做一個展覽形式俾大家嘅。咁你其中一個攤位咧就係做呢樣嘢嘅。咁咧呢個活動咧，我哋叫謹慎提示啦嚇。咁啊有參加過嘅朋友應該都知啊。咁現場咧亦都有得免費咧幫大家咧評估個糖尿上眼風險嘅。咁啊亦都有免費嘅血糖測試啦。咁現場攤位咧亦都有一啲無糖高纖嘅食品做一啲展銷㗎。咁啊同埋血糖機優惠咧都係超值㗎。如果你仲未買血糖機嘅，咁我或者你部血糖機都夠啦，咁我都建議你咧真係落嚟只限會場先有呢個優惠嘅。OK，你嚟中心買都冇嘅。咁啊，另外咧，我亦都有場講座嘅啦。咁我講座時間咧就係7月5號星期日中午12點半至1點嗱。因為呢個時間係食飯時間，所以我真心建議大家食咗嘢先嚟嚇。咁啊係半個鐘嘅啫，而且咧係非常準時嘅，係唔會等㗎嚇。你遲到就冇㗎啦。咁咧就我會同大家講啲咩咧？咁我就會同大家講下點解有好多朋友咧，佢好努力控糖，但係個血糖仍然係唔穩定嘅咧。咁原因係因為佢哋忽略咗一啲控糖嘅盲點喺度。咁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啊，去到咧記得早啲去早啲過嚟啦，攞個靚位啦，係咪？咁咧如果你想登記咧都可以嘅。咁啊可以掃描呢個 QR code 就係糖尿天使會員咧做一個優先登記。咁如果你未係糖尿天使嘅會員咧，你想嚟聽咧其實都可以嘅。咁你都照登記，可以掃描呢個 QR code。只不過我哋知道你唔係會員，會員咧就會坐前啲咁樣咯。咁我哋會留咗啲位俾會員嘅。咁啊唔係會員都可以登記嘅嚇。咁啊希望咧嗰日7月5號咧會見到大家啦。咁啊我咧就為大家準備咗好多資料咧，嗰日會同大家講嘅。咁所以咧一開始夠鐘咧我就會講啦，因為咧我都驚唔夠時間講。咁啊希望嗰日會見到大家。咁啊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